去玩啦，去玩啦，去玩啦！去玩啦，去玩啦！見到佢哋食得又玩得，真係做父母最大嘅願望啊！係啊，講得啱啊！小朋友咁樣健康咁樣跑嚟跑去咧，做父母啊真係最開心噶啦。不過而家流感高峰期又殺到啦，成日都聽到身邊嘅人病完又病喎，好似咳到斷唔到尾咁啊！大人都好容易中招，何況係小朋友咧？每次咧佢哋兩個一開學咧，我就心驚膽跳啊！有次佢哋學校咧有咗啲惡菌翻嚟咧，兩個一齊病啊！佢哋本身氣管又弱咯，一咳咧就咳好耐都好唔翻。見到佢哋病到冇晒精神咁樣樣咧，真係心都痛埋啊！嗰陣啊最高峰嘅時候啊，成班有成一半嘅同學請病假，你話驚唔驚啊？之後我哋就試咗一隻草肌虎乳脂咳串燒，佢市面上唯一可以做到外保護內修復嘅黃金配方，可以做到5重防衛、止咳化痰、潤肺平喘同埋增強免疫力。最特別咧係咧，佢入邊有西草本嘅牛至萃取、紫錐花、接骨木莓，幫你抵抗外邊嘅毒細菌病。而且仲有虎乳脂加埋佢專利嘅 β 葡聚糖，幫你由內修復氣管同埋肺部，仲有臨床數據提升免疫確體112%，真係幫你由根源咧改善咳唔斷尾嘅問題。食3日啊就可以快速化痰、止咳喘、清理殺滅惡菌啊，舒緩喉嚨痛達74%啊！呢條 formula 係連中醫都推介嘅天然草本配方，溫和調理啊，唔似西藥咁樣咧食得多會攰啊，係真係可以長期 keep 住食嘅日常保健。我自己係試過咧，咳得勁嘅時候咧，早晚各2粒，3日咧就已經冇咁多痰啦，喉嚨咧冇再棘住咁唔舒服添啊！而家咧我就 keep 住每日食1粒當日常保養。6歲以上嘅小朋友都可以食㗎，拎出嚟咧拆膠囊倒喺湯度或者果汁就食得，真係好方便。最重要咧係佢哋都可以一齊養好肺部同埋增強抵抗力，養成黃金免疫肺，真係感覺個人冇再虛啊，同埋免疫體質都明顯比之前強添啊！咳斷咗未？有病少咗，冇咁容易再被傳染，體質有明顯嘅改善添啊！而家終於唔使咳到好似交響樂咁啊！食草肌虎乳脂咳串燒，外保護內修復，抵抗力強咗，小朋友免疫力又勁咗，都唔會再成日病啦！而家喺萬寧草肌門市同埋先導摩都有售啊，快啲入手啦！